我就有聽過基督教嘅人去講面對呢個問題，佢就話呢個係神嘅旨意。咁佢咁嘅安排咧，一定有佢嘅原因。咁既然我係侍奉神嘅話咧，總之佢點樣安排，我都會樂意接受嘅。即係當然你信啲唔信啲，咁梗係有冇搞錯啊？我咁信你唔幫我嘅咁嗱，嗰個你就自己唔夠信心，又係你自己有問題啦。咁呢個係即係基督教、天主教就有咁嘅講法啦。咁但係喺佛法嚟講咧，嗰個睇法就係話係一個因果嘅定律。而呢個因果定律咧，唔係淨係講一生嘅，係講緊你多生多世以來，你即係不斷搬屋。有陣時係一個人嘅身體，有陣時係一隻牛嘅身體，即係總之佢哋一路轉變嘅時候，你種落咗好多因嘅。咁嗰啲因可能係惡因，可能係善因。咁於是咧，你就遇到一個緣嘅時候咧，即係可能係善緣、惡緣都有，就會結成一個善果或者惡果嘅。咁呢個咧就唔係淨係睇一生。咁所以咧喺佛法嘅角度去睇咧，就係話總之我前生做過啲乜嘢好嘢定唔好嘢，我依家係唔知嘅，但係冇所謂。總之我知道我而家受緊嘅咧，就係我之前種落嘅因。如果係我之前係做咗一啲唔好嘅嘢，而我今生遇到一啲唔好嘅報咧，我係唔會埋怨嘅，即係我係接受，即係好似還債咁。我還咗咁咪冇嘢咯咁。咁但係咧就係我哋唔係淨係睇話前世收唔收嗰樣嘢，即係最重要一樣就係我哋會睇埋就係我跟住我想唔想仲係咁咧？我係唔想噶嘛。於是咧我就要呢一生咧我就要做得好啲啦。即係我做得好啲嘅時候，一來就係希望可以抵消一下我之前做得唔好嘅嘢；二來咧就係我將來，因為我依家做好多好嘅嘢，我唔再做一啲唔好嘅嘢，我將來受嘅嗰一步咧就唔會再咁差啦。即係其實係咁，所以呢個都係好積極正面，就係我哋唔會去埋怨嘅。我哋係OK，我要還，咁我咪還。但係我跟住落去咧，我就盡量做好。咁於是，我跟住落去嘅生命，即係不論係幾多生幾多世，總之跟住落去生命，我就唔會咁差啦。